嘅初賽，佢係需要參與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我哋上年3A 組香港嘅冠軍。我哋有請楊一元。我哋俾多少少時間我哋裁判去準備我哋嘅分數啦。攝影 ready， 音樂 ready， 評判 ready， 選手 ready。2026世界儀表大賽香港區冠軍賽3A 組別決賽，楊欣元。好，非常之精彩嘅3A 組嘅決賽啊！咁我哋3A 組嘅決賽嚟到呢度已經圓滿結束。